风巨浪的时候，耶和华坐着为我，直到永远。耶和华超乎万民之上，你的荣耀高过诸天。我赞美你，主耶和
为我。耶和华作者为我，狂风去浪的时候，耶和华作者为我，直到永远。從水中被救的摩西，出埃及記1至2章。以色列人寄居埃及，本來因為約瑟而得到保護，但約瑟一死，嗰一代人亦都過去。後來有一位不認識約瑟嘅新王興起，佢唔再將以色列人睇作埃及有貢獻嘅居民，而係將佢哋睇成國家安全嘅威脅。法老害怕以色列人口增長，就用3個階段去壓迫佢哋。首先係苦役，派佢嘅督工轄制佢哋，要佢哋建造積貨城。然後係秘密殺害，佢命令2位收生婆喺希伯來婦人生產嘅時候就殺死啲男嬰。最後係公開屠殺，佢吩咐全體埃及人將所有希伯來男嬰掉落尼羅河。不過喺呢條死亡之河之中，神保存咗個孩子。呢個孩子後嚟被稱為摩西，因為法老嘅女兒話：我將佢從水裏拉出來。苦難之中，神仍看顧。出埃及記1章7節咁講：以色列人生養眾多，並且繁茂，極其強盛，滿了那地。呢句話將我哋諗起創世記，神對人嘅祝福，要生養眾多，遍滿地面。換句話說，法老所害怕嘅，正係神祝福嘅實現。法老睇見以色列人口增長，就話：看啊，這以色列民比我們還多，又比我們強盛。法老唔係以信心觀看，而係以恐懼觀看。佢將人當成數字，將寄居者睇成威脅，將神所創造嘅生命睇成需要控制嘅問題。於是佢要以色列人做苦工，佢哋做泥磚，喺田間從事各樣嘅工作。出埃及記1章12節講：只是越發苦害他們，他們越發多起來，越發蔓延。呢個係一個屬靈嘅反差。法老越想壓制，神嘅生命越發增長。法老想削弱佢哋，神嘅應許越顯出能力。敬畏之心勝過王命。法老命令2位希伯來收生婆：你們為希伯來婦人收生，看他們臨盆的時候，若是男孩，就把他殺了；
若是女孩，就留她存活。法老好有權力，甚至可以發出死亡嘅命令，但聖經卻冇記低法老嘅名字，反而記低兩位普通收生婆嘅名字，斯弗拉同埋普亞。喺當時嘅人眼中，法老係最重要嘅人，但喺神嘅救贖歷史中，真正被紀念嘅係兩位敬畏神、保護生命嘅婦女。經文話，但是收生婆敬畏神，不照埃及王的吩咐行，竟存留男孩的性命。佢哋可以選擇服從法老，保存自己嘅安全，亦都可以選擇敬畏神，保存嬰孩嘅生命。佢哋選擇咗神。敬畏神唔係感到害怕，而係承認神擁有最高嘅權柄。法老可以威脅佢哋嘅工作，甚至威脅佢哋嘅性命，但只有神係生命真正嘅主。呢兩位收生婆冇軍隊，冇政治地位，亦都冇改變埃及制度嘅能力。可是佢哋拒絕成為邪惡制度嘅一部分。弟兄姊妹，我哋未必可以立即改變整個社會，但我哋可以決定唔讓邪惡透過我哋繼續運作。當別人欺負弱小嘅人，我哋係咪沉默？當工作環境需要我哋講大話，我哋係咪妥協？當社會只重視強者、成功者、有能力嘅人，我哋係咪仍然睇見弱小生命嘅價值？斯弗拉同埋普亞提醒我哋，沙龍和諧平安，唔係消極咁樣避免衝突。聖經裏邊所講真正嘅沙龍，有時係需要勇敢咁樣拒絕死亡嘅。經文繼續講，神厚待收生婆，佢哋保存別人嘅家庭，神亦都建立佢哋嘅家庭。喺神嘅沙龍情約之中，一個微小嘅信服可以成為救贖歷史嘅重要一環。死亡水域成為方舟。法老嘅第一個計劃失敗咗，佢就向全體百姓發出命令：以色列人所生的男孩，你們都要丟在河裏。到咗第二章，一個利未家庭生咗一個兒子，母親睇見孩子俊美，便把他藏了3個月。後來實在不能再藏，就取了一個蒲草箱，抹上石漆和石油，把孩子放在裏面，擱在河邊的蘆荻中。蒲草箱嘅箱喺希伯來聖經裏面另一次嘅出現就係挪亞方舟，係用箱呢個字，整本聖經只有咁樣出現過。挪亞方舟載住一個家庭，從洪水嘅死亡中被保存。摩西嘅小方舟藏住一個小孩子，從尼羅河嘅死亡中被保存。摩西嘅母親唔係隨便將孩子掉落河裏面，佢所做嘅係為孩子建造一艘微小嘅方舟。法老話將男孩丟進河裏，摩西嘅母親確實將孩子放喺河裏面，卻用信心、智慧同埋愛，將死亡嘅命令轉化成保存生命嘅行動。佢唔知道結果會係點，佢唔能夠控制水流，
唔能夠控制邊個會發現孩子，亦都唔能夠控制法老嘅女兒嘅反應。佢所能做到嘅就係將孩子放喺自己能力以外，神嘅護理之內。有時信心唔係緊緊捉住，而係知道幾時要交託。做父母嘅會明白，我哋好想保護兒女，安排佢哋嘅人生，確保佢哋唔會遇上危險。但總有一日，我哋必須承認，我哋唔能夠控制佢哋一生嘅道路。但係我哋可以為佢哋建造方舟，用真理教導佢哋，用禱告包圍佢哋，用愛承托佢哋，然後將佢哋交喺神嘅手中。摩西嘅姐姐米利暗遠遠站着，要知道孩子究竟怎樣。呢個唔係被動嘅等待，而係警醒嘅信心。佢一面交託，一面觀看，一面相信神，一面預備喺適當嘅時候行動。後來法老的女兒來到河邊，看見蒲草箱打開以後，看見孩子正在哭。經文話，他就可憐他。佢一睇就知道這是希伯來人的一個孩子。佢清楚知道父親嘅命令，卻選擇憐憫。喺度出現一個奇妙嘅救贖聯盟。希伯來收生婆、摩西嘅母親、摩西嘅姐姐、法老嘅女兒以及佢嘅使女，呢啲背景唔同嘅婦女一同保存咗一個被判死刑嘅孩子。法老要尼羅河成為墳墓，神卻使尼羅河成為摩西生命嘅起點。弟兄姊妹，世界所定義嘅絕路唔一定就係神故事嘅終點。你而家所面對嘅水可能令你感到害怕，但喺神嘅手中，死亡嘅水域亦都可以成為盛載生命嘅地方。雙重身份塑造使命。法老嘅女兒為呢個孩子起名叫摩西，說：因我把他從水裏拉出來。摩西喺希伯來文敘事中同埋拉出成為相關，同時呢個名字亦都可能具有埃及語嘅背景，同埃及人名字中表示出生或者兒子嘅成分有關。因此摩西嘅名字本身就有帶住雙重身份，佢係希伯來人嘅兒子，佢喺埃及皇宮長大，佢接受埃及文化嘅教育，身體裏邊卻流住希伯來人嘅血。佢屬於受壓迫嘅民族，佢同時擁有皇室嘅身份。最奇妙嘅係，法老要消滅希伯來男嬰，最後法老自己嘅女兒卻保護咗一名希伯來男嬰。摩西嘅母親唔單止能夠乳養自己嘅孩子，仲由法老王室支付工價。邪惡嘅權勢以為自己控制一切，神卻能喺其中施行轉譯。蒙恩之人回應使命。摩西係從水中被拉出來嘅人，佢先經歷拯救，後嚟成為拯救者。佢先被保存生命，後嚟被差遣去保存百姓嘅生命。呢度讓我哋想起耶穌基督。摩西出生嘅時候，法老要殺害希伯來男嬰；耶穌出生嘅時候，希律都要殺害伯利恆嘅男嬰。摩西從死亡嘅水中被保存，耶穌卻親自進入死亡，並從死亡中復活。摩西帶領以色列人離開埃及嘅奴役，
耶穌則拯救我哋脫離罪惡同埋死亡嘅權勢。耶穌唔係只帶畀我哋短暫嘅平靜，佢以自己嘅十字架成就真正嘅沙龍。佢使我哋同神復和，亦都呼召我哋成為使人和睦、保存生命、關懷受壓者嘅人。今日呢段經文向我哋發出3個邀請：當你喺苦難中，請記得神看見你；當你面對不義，請學習收生婆，敬畏神，保存生命。當你從水中被救，請學習摩西，不要停留在蒙恩，也要預備回應使命。你曾經走過水深之處，可能正係將來服侍別人嘅地方。你曾經得到安慰，可以成為安慰別人嘅能力。你曾經被神拉出來，將來亦都可以伸手拉起仍在水中嘅人。願我哋相信，死亡嘅河流唔能夠廢掉神嘅約，法老嘅命令唔能夠攔阻神嘅生命，曠野嘅歲月亦都唔能夠終止神嘅預備。因為神聽見，神紀念，神看見，神知道。呢個就係創世以嚟嘅沙龍情約。喺破世中，神仍然守約。喺死亡中，神仍然保存生命；喺黑暗中，神已經預備拯救。生命見證，從母腹水中被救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讀到摩西從水中被救嘅故事，呢個唔單止係一段遙遠嘅聖經歷史，亦都讓我諗起我哋嘅家庭親身經歷一次拯救。我嘅第三仔朱宣立，佢喺媽媽懷孕第11週嘅時候，當時媽媽喺街上行走，突然穿羊水，事情發生得毫無預兆。當其時胎兒非常細小，距離能夠喺母腹以外活存嘅階段，仲有好長嘅時間。醫生檢查之後話畀我哋聽，BB 能夠繼續成長並成功出生嘅機會率只有3%至5%。聽到呢個消息，我哋嘅心都非常沉重。我哋唔知道孩子能唔能夠喺母腹之中，唔知道媽媽會唔會出現感染或者其他危險。面對3%至5%嘅機會，人可以做到嘅嘢非常有限。但正正喺人感到無能為力嘅地方，我哋學習將生命交託畀神。交託唔係否認危險，亦都唔係假裝自己唔驚。交託係承認醫生所講嘅風險係真實，同時相信生命最終仍然掌握喺神嘅手中。醫生可以按照醫學資料評估機會率，但只有神知道呢個孩子最終要走嘅道路。感謝神，後嚟羊水穿破嘅位置逐漸停止滲流，胎膜嘅破口竟然自我修復，羊水得以繼續保護孩子。不過危機唔係即刻過去，喺餘下嘅懷孕期間，媽媽經常有出血嘅情況，持續到20週多。入院嘅檢查次數比一般人頻密得多。整段懷孕就好似一場漫長嘅信心旅程。我哋唔係祈禱一次，然後所有困難就即刻消失，而係每個月、每一次作痛、每一次入院、每一次等候檢查嘅結果，都要重新將媽媽同埋孩子交託畀神。就係咁樣，神帶領我哋一週又一週咁樣過去。從第11週到第12週，孩子仍然喺母腹中；從第12週到第
從第12週到第20週，孩子繼續成長。從第20週到接近可以活存嘅階段，神仍然保守。一週又一週，一個月又一個月，本來只有3%至5%嘅成功機會嘅孩子，終於嚟到懷孕嘅第35週。最後，朱宣納嘅媽咪喺第35週平安順產，孩子亦都平安嚟到世上。因此，我哋呢個仔朱宣納為佢改嘅英文名係 Moses， 就係摩西。出埃及記2章10節記載，法老嘅女兒為那孩子起名叫摩西，說：因我把他從水裏拉出來。聖經中嘅摩西從尼羅河水中被救出嚟，朱宣納則喺母腹第11週面對羊水穿破嘅危機，蒙神保守，從母腹嘅水中被救出嚟。所以 Moses 唔只係一個英文字，亦都唔只係一個我哋喜愛嘅聖經人物，而係神拯救同埋保守嘅生命記號。每當我哋呼喚 Moses 呢個名，就再一次記起喺人只係睇見3%至5%嘅時候，神仍然睇見一個完整嘅生命。喺人唔知道聽日會發生咩嘅時候，神已經知道呢個孩子出生嘅日子。當然，呢個見證唔係話只要我哋有信心，每一次疾病同埋危難都一定會按照我哋所盼望嘅方法結束。信心唔係控制神，亦都唔係用禱告換取我哋指定嘅結果。真正嘅信心係無論結果點樣，仍然睇見、相信神看見、神聽見、神知道，亦都相信佢唔會離開我哋。喺出埃及記2章結束嘅時候，以色列人仍然受苦，摩西仍然身處米甸曠野，百姓尚未睇見拯救，但神已經喺佢哋睇唔見嘅地方保存同埋預備拯救者。同樣，喺媽媽每一次作痛、每一次入院、每一次等候檢查嘅時候，我哋未必睇見神正喺度做啲乜嘢，但神一直保守住呢個孩子嘅生命。弟兄姊妹，也許你今日正面對自己嘅3%至到5%，可能喺醫療上嘅困難，可能係家庭關係嘅破裂，可能係侍奉上嘅低谷，亦都係可能係一件人睇嚟幾乎冇希望嘅事情。呢段經文同埋呢個見證唔係叫我哋否定現實，而係邀請我哋喺現實之中仰望神。因為機會率唔能夠成為生命最後嘅判決，困難唔能夠廢掉神嘅信實，死亡嘅河流亦都唔能夠阻止神保存佢所要保存嘅生命。摩西先從水中被救，後嚟帶領百姓經過水，離開奴役嘅拯救者。蒙恩嘅生命唔係只為自己保留落嚟，而係為咗將來回應神嘅使命。我哋盼望朱宣納將來明白佢嘅生命曾經經歷何等大嘅恩典，佢能夠平安出生唔係理所當然，而係一份珍貴嘅託付。願佢一生記得 Moses 呢個名，知道自己嘅生命係神所珍愛同埋保守嘅。願佢好似摩西一樣，喺適合嘅時候聽見神嘅呼召，成為別人嘅祝福，帶領人認識嗰位喺患難中仍然施行拯救嘅神。我哋嘅神聽見，神紀念，神看見，神知道。喺人睇嚟死亡嘅水域，喺神手中可以成為盛載生命嘅方舟。喺人睇嚟只有3%至5%嘅道路，喺神嘅恩典中，仍然可以走到35週，迎接新生命嘅誕生。
讓我哋一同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，因為你係創造生命、看顧生命同埋保存生命嘅主。我哋感謝你保存住昔日嘅摩西，當法老命令將希伯來男嬰掉進尼羅河，你使死亡嘅河流成為盛載生命嘅道路。你從水中救出摩西，又預備佢成為帶領百姓離開奴役嘅器皿。我哋亦都感謝你保守朱宣納。當媽咪懷孕11週突然穿羊水，當醫生估計孩子成功嘅出生機會只有3%至5%，當我哋心裏充滿恐懼同埋不安嘅時候，你冇離開過我哋。感謝你使胎膜嘅破口停止滲流，使羊水重新保護孩子。感謝你喺媽媽每一次作痛、每一次入院、每一次檢查同每一次等候中與我哋同行。你帶領孩子經過1週又1週，直到第35週平安出生。今日如果有弟兄姊妹正面對自己生命中嘅3%至5%，求你親自扶持佢哋。主耶穌，感謝你親自進入死亡，並從死裏復活，使我哋得到真正嘅拯救同永恆嘅盼望。求你使我哋唔只成為蒙恩嘅人，亦都成為回應使命嘅人。我哋特別將朱宣納交託俾你，願佢一生記得自己嘅名字嘅意義，知道自己從母腹水中蒙你保守嘅孩子。求你帶領佢認識你、敬畏你、愛你，喺你所定嘅時間聽見神嘅呼召，使自己嘅生命服侍別人，榮耀你嘅名。願我哋一家同埋眾弟兄姊妹一生見證，死亡不能廢掉你嘅約，黑暗唔能夠攔阻你嘅拯救，人嘅有限唔能夠限制你嘅恩典。願一切尊貴、榮耀、頌讚都歸俾嗰位賜生命並施行拯救嘅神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禱，阿門。洪水猛火，終於怎麼發生？無風的幽暗，天際上有雲。平凡時日裏，誰願意安分？遙遠事故，今天再為誰問？曾相信的，不必擔心去等。沉於冰海裏，點放着？那沒信心的自問，流浪浮生，怎麼也可能？我便隨便去找俗世裏的灰塵，尋過了千山千遍，才知在一起同行。心中方舟揭發，我便得到牽引。我知道已共你這麼近，誰輕風着落，留守方舟，約定娛樂人。誰要令到天倒塌地搖撼？明解你心，開始懂得勇敢。晨早的親吻，保暖像餘溫，經得起顛簸歲月，才沒有怨恨。踏遍天邊海角，尋
心的自問，流浪浮生，怎麼也可能？我便隨便去找俗世裏的灰塵，尋過了千山千遍，才知在一起同行。心中方舟揭發，我便得到牽引。我知道已共你這麼近，誰興風作浪，留守方舟，鐵定娛樂人。我在高呼等你回音，傾盡勇敢，能相依靠近，人間天光會越來越近。Shalom，歡迎大家參與我哋嘅網上崇拜。我哋奉主嘅名開始崇拜。羅馬書12章1節，所以弟兄們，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，將身體獻上，當作活祭，是聖潔的，是神所喜悅的。你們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當然的。然而我哋領受咗神嘅話語之後，更加明白點樣去實踐神嘅旨意，將我哋嘅生命去獻上，好似活祭一樣，遵行神嘅吩咐，活出聖潔。如果你有金錢上嘅奉獻，可以聯絡你所屬嘅教會領袖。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 ，Shalom 平安。我哋 Domiso Clo Church 嘅創辦成員啦，咁當中咧亦都有建立咗一啲嘅 Facebook 係主要咧係集中咧係呢個網頁咧 social media 咧係做集中一啲嘅福音動畫係我哋嘅成員咧去創作嘅，裏邊好多嘅福音動畫噶，咁大家可以慢慢呢個掃 QR code 咧去入去呢個網頁去睇下。好多嘅福音動畫，咁如果適切嘅話咧，你睇到係啱你諗起邊一個？咦，係佢上次問過呢個信仰問題喎，呢個福音動畫解決咗佢嘅信仰問題喎，咁可以傳翻呢一個嘅福音動畫去俾佢睇啦，成為一個傳福音嘅渠道。咁願大家咧都係善用呢啲好好嘅資源，讓我哋以三一眾，將榮耀歸俾三位一體嘅真神。
那拯救者主耶穌基督嘅恩惠，計劃萬世救恩嘅天父上帝嘅慈愛，感動人心嘅聖靈嘅團契能力，常與我哋眾人同在，使我哋喺末世充滿災難人禍嘅日子當中，能夠細聽聖靈嘅聲音引導，活出美好嘅見證，傳揚救恩。阿門。神話語劃破運動，一束光照亮天地，萬物開始聽主命令。踢咩響起任無聲 ，Craft 門打開前行，穿上信心嘅軍裝，一齊進入創世現場。唯利是得起初呼喚 ，Be Rested， 神創造天地，尋找真相，識破謊言，靠主嘅話語企得穩。Kalos， 創世時空飛翔，神嘅光照亮我方向，從起初直到永恆，你嘅愛永不變更。Kalos， 守護沙龍情約，神人萬物再得和諧，我哋被造有使命，以愛行先回應主愛情。日月星盡照天空，海中魚群鳥飛翔，大地開花結出果，神看一切都係美好。亞當夏娃受託付，管理大地，守護祝福。神將氣息吹入生命，人按主形，像得尊榮。但這嘅謊言悄悄來，叫人懷疑天父慈愛。Kalos，對舉起真理，聖經光中分辨是我。Kalos，創世時空飛翔，神嘅光照亮我方向，從起初直到永恆，你嘅愛永不變更。Kalos，守護沙龍情約，神人萬物再得和諧，我哋被造有使命，以愛行先回應主愛情。掛嘅屬靈為到開啟，經文光芒照進心裏。剔你幫我掃描真理，但主話語先係能力。唔靠驕傲，唔靠自己，靠主恩典重新站起。基督勝過黑暗權勢，新創造盼望永不止。Kalos，創世時空飛翔，神嘅光照亮
此時代已站立。